係咪199蚊9？買一桶都可以食好耐啦。199蚊一大桶，一大桶呢有90粒，然後一日食2粒，早晚1粒。啊，你即係你點樣啊？你每日你有便秘嘅啊，你有個肚腩大嘅嚇，你想佢真係跟嘅嚇，你就去食佢。點樣食啊？唔需要沖水嘅啊，咁啊倒落個嘴，即係直接倒落個嘴咬乾食都得嘅，或者你話想要沖啊，用37度嘅溫水沖開佢食就得。唔需要嘅。嗱，點樣食咧？扭開佢。嗱，我啱先已經食咗嘅，扭開佢就咁樣嘅。嗱，好多人都拍過噶啦，你要堅持食，好似恆魚咁樣堅持食。我過呢個年1斤都冇重嘅。嗱，咁樣嘅。我又係冇重到，日日都食雞啊，日日都食雞，日日都食佢好多肉啊，都唔好重到。係啊，消化不良啊，食呢個益生菌超好，冇錯。肥嘟嘟都講啦。都未見你上車嘅。有幾多單啊，片妹？38單。38單上車。好。上車嚇，得38單㗎咋，多都冇啊。我仲要睇。所有嘅朋友上車啦，199蚊8呢就有90粒一大桶。我哋早晚1粒，呢個益生菌真係好好啊！好多大明星都喺度食嘅，恆魚喺度食啊，喺度食。咁佢點樣咧？今晚個38單，佢送你3支試食嘅，送你3粒試食。你哋收到呢3粒試食，你哋覺得好嘅就留低，唔好嘅就退翻嚟俾我，記住。而且有啲姐姐問點解呢個益生菌係會比我哋其他益生菌要貴咧？係因為佢入邊嗰啲菌株啊係有進口嘅，有6大進口嘅菌株嚟。冇錯，6大進口菌株佢啊，係仲有太空菌株啊，所以佢啲成分嘅話仲係非常之好噶，即係同我哋普通嗰啲淨係調理我哋嘅腸胃嗰啲益生菌係唔一樣噶。冇錯，因為佢你睇大家睇佢個樽啊，佢個樽都好似太空咁樣，所以佢裏邊有太空菌株。人哋我哋太空嘅人士都食，非常之安全，3歲就可以食噶啦。睇到呢個鐘啊，擺喺個廳嗰度啊，佢以為要幾百蚊先買到啊。係啊，3歲就可以食噶啦，朋友仔啊，所以非常之好，堂嘅人可以食嘅。嗱，你過年翻落嚟，咁你覺得你自己已經重咗幾斤，你趕緊食佢啊，趕緊食佢，早晚記住餐後就食佢就 OK 噶啦。你哋點樣啊？你哋係難屙屎嘅你就食佢，係仲有我哋嗰啲成日啊，即係排得即係你即係屙得比較多，即係會有啲屙瀉嗰種嘅，仲有你成日屙唔出嘅嗰啲就係要食益生菌去調理我哋嘅腸胃噶啦。冇錯。我係長期坐代謝唔好，我係拍2單，冇錯，呢種就可以長期坐代謝唔好。恆魚姐有冇之前嗰啲筍啊咩？